就係咁認真。夜晚嘅大笨鐘，好味喎！佢係好重嘅牛油咯，同埋 cream 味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咧，我就由 Manchester 啦，就搭 train 過嚟 London。呢度咧成個環境係大好多，好開心！第一次嚟英國咯，雖然之前都有嚟過歐洲，但係從來都冇嚟過英國。今日嘅天氣咧涼咗好多，所以咧可以着到外套。前幾日係嗰個熱浪啦，直情係熱到瞓唔到覺。但係今日嘅天氣已經係即刻涼咗好多，所以好舒服。咁而家就咧行緊去大英博物館，呢個就係嚟 London 第一站。之前咧食碗粉，唔係講笑，餐餐食牛扒而家，孔係咁樣用紙。麻麻地。咗啦！大英博物館今日天氣勁好咯，向上望係藍天白雲，同埋都好多人。呢個係成個地圖。裏邊超大，同埋都好熱咯！即刻除咗件外套，跟住今日係星期日啦，所以好多人。哇！呢啲係藥嚟嘅喎。埃及館咧開咗好多真嘅出嚟咯，而家喺呢邊，我完全唔敢望，好驚，我就係咁細膽。大英博物館得大英博物館先有嘅個碑。上面係埃及字啦，下面咧就係翻譯。咁咧，我哋就差唔多，基本上都行晒。其實如果要每一樣嘢好認真睇咧，咁就可能耐啲。咁我哋都每樣嘢都咁樣睇咗睇啦，所以就好快行。閂門嘅時間係5點鐘，咁我哋而家行完啦，可能就會出去 chill 下，同埋又係食少少嘢。咁但係我覺得大英博物館係真係要人生要點都要嚟一次咁多㗎。大英博物館我決定嚟一嚟呢個倫敦橋同埋倫敦眼呢度啦。咁呢度嘅地鐵就係名不虛傳嘅貴，如果唔係佢哋當地嘅八達通咧，咁來回搭3個站咧係要150蚊港紙㗎。去緊大笨鐘嗰個方向咧，呢條橋好超，好多人咧喺側邊食嘢，同埋今日天氣真係唔錯，不過而家好大風，跟住有好多唔同嘅嘢，入邊又有得玩啊！呢度又有旋轉木馬，好熱鬧。超多人，而家已經上到嚟呢度附近啦。哇！今日天氣超好，見唔見到？同埋有啲曬，雖然影出嚟有少少背光。呢個就係大笨鐘，呢個咧就係倫敦眼。
打完卡啦，跟住而家咧就嚟食。我上網揾呢個咋係食印度嘢㗎，但係咧佢有2萬幾個評價，4點幾分，就係呢間。誒個名去邊啊？呢間印度嘢，哇！全部都係排，全部都係排呢度㗎。明佢好味，咁如果排咗咁耐佢都唔好味，咁我就冇嘢好講，一於試下佢。等咗半個鐘，大約就入咗嚟啦，但係入到嚟都要等一陣。不過呢個裏邊個空間好大。呢個 menu 好大好長一份，跟住後面咧就係酒嘅 menu，神奇佢要加10.5% 嘅服務費。首先有呢個炸秋葵，個個都會嚟嗌。佢出邊有啲辣辣地嘅粉，全部都係呢間餐廳要嗌嘅嘢食。冷羊髀同埋呢個係咖喱雞，佢仲有啲好似發咗毛咁，但係其實唔係。呢個羊上面仲有呢個石榴，哇！試一啖先，但係佢側邊係有少少燶咗。哇！好味喎，勁重羊味，跟住爆汁，同埋佢啲燶唔係好燶。呢個好味喎，呢個一定要嗌。呢個份量唔多咯，所以嗌多咗呢個蒜頭腩魚嘅咖喱，黃色咖喱。但係雞嗰個會好味啲，雞嗰個濃味少少，呢個冇咁濃味。由於真係太好味，已經係嗌咗第三兜嘅腩。呢個好味啲。Chicken Ruby。咪講笑又 encore 啊！嗌多咗呢個羊，呢個羊真係超好味，佢爆晒汁咯。算啦，呢間真係好好味咯，但係我唔想翻嚟再食，因為我想俾更多嘅機會其他餐廳。但係呢間真係 very good，埋單係137.14英鎊，即係1400蚊港紙左右3個人。我覺得1400-15蚊呢個價錢咧，3個人係都合理，因為佢喺市中心㗎都。同埋佢好好味，佢對得住呢個價錢啊！所以嚟倫敦一定要食呢間，特別係咖喱同埋羊啊！咁而家咧就會散步，跟住就翻去，咁就早啲休息，因為今日都好早起身7點鐘。而家雖然個天未黑，但係都已經差唔多10點鐘㗎啦。聽日見。Room tour 一下，一入到嚟咧就有呢個吧台咁樣啦，就可以坐喺度化妝。跟住咧就到廁所，廁所係乾濕分離，其實都幾好。跟住咧就係窗啦，已經閂咗張床啦，都幾大。最後咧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個出門口有塊鏡。呢間房喺倫敦嚟講，我覺得都算大。本身咧係冇 book 到有冷氣，咁呢間房咧就係因為驚佢太熱，所以轉咗啦。咁個價錢係貴1倍1晚，但係冇辦法，我真係驚冇冷氣唔得，因為前幾日喺 Manchester 係瞓唔到覺。OK，呢個就係 room tour。趁大家話咁快啦，我已經嚟到 London Bridge 嘅呢個站啦。咁我準備上去睇下倫敦橋。俾大家睇下呢邊就係啦，好靚啦。同埋今日個天氣咧又涼翻，即係英國嘅正常溫度，所以好凍啊！要着翻件外套。經過呢個倫敦橋啦，會見到紀念碑啦。今日天氣都真係好好。跟住向前行啦，就係喺網上面見到嘅畫面咁樣，終於喺我眼前。哇！左邊咧就見到啦，見到啊，好遠啊，sorry，但係望過去已經好靚。London Bridge 咧，其實呢條咧先係 London Bridge，咁呢個咧就唔係 London Bridge，係叫倫敦塔橋。但係咧 London Bridge 可以望過去，
倫敦塔橋。咁而家咧我就會沿住呢條慢慢行過去，順便睇下今日嘅風景。OK，咁倫敦塔附近咧就有一間國民炸雞，有個留學嘅朋友咧都話要食呢間食雞嘅鋪頭，應該係 Donatus。係好多好多人，而家咧係1點啦，跟住我見到都已經係排緊隊。因為我酒店附近都有，不過咧今11點先開啦，所以而家先嚟就變咗食晏啦。咁一落到嚟咧，呢個送餐區啦，跟住佢哋呢度好特別咧，就係有好多好多隻醬料俾我哋揀。落咗醬啦，咁呢個醬上面咧原來係有埋係幾多？呢個就係 medium 啦，跟住我食得辣啦，所以我就攞咗個 hot，仲有個 extra hot，我驚太辣食唔到。首先咧呢份咧就係半隻雞，咁都有菜同埋麵包啦。我就嗌咗5隻雞翼，但係咧我就冇跟晒嗰啲 dishes 啦，所以就得雞翼。呢隻雞翼上面已經係有汁啦，本身。好嫩滑喎，好好味，好嫩滑，好重雞味，同埋啲醬料係唔鹹，搭配得啱啱好。喎，呢間果然係國民炸雞，唔怪之咁多人嚟食。而家星期1，1點幾超多人。好味道喎！決定可能喺屋企附近唔會再食多一次。呢個係附近嘅商業區。食咗少少嘢之後咧，再行近啲呢個 Tower Bridge 啦。但係咧，大家可以見到附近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，大家都可以喺呢度坐喺度食嘢啦，同埋影下相嘅。仲有呢間 cafe 休息下，入邊嘅環境都幾 chill。呢個 brownie，啱啱就睇完呢個倫敦橋嗰啲啦，跟住食咗少少嘢，跟住踩單車嚟咗附近有個博物館，入去睇下咩嚟嘅，同埋佢係免費㗎。呢度咧係好靚㗎，佢係反住啦，跟住咧有呢個影啊光，呢度勁大，呢度係有10層咁多。呢個museum啦，可以望到國會。嘟嘟見唔見到啊？其實呢個 museum 係幾好睇，好多畫。不過咧，最重點嗰個畫咧就係要俾錢，同埋要提前 book。今日啲飛賣晒啦，去3樓咧睇呢幅畫係需要俾錢，但係今日係 sold out，所以就冇得睇，淨係喺呢度望一望張相算數。啱啱睇完個展啦，而家準備去食嘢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倫敦咧好推介大家踩單車，第一可以睇風景，可以自己喐下。踩單車真係好方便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租單車，同埋倫敦係有單車徑，亦都唔少人踩。所以嚟倫敦咧唔想搭地鐵都可以試下踩單車。我就會租呢架 Lim 嘅車啦，因為咧佢好方便，前面有得擺攬啦，同埋咧佢係電動車，即係你踩一下佢就會自動俾油㗎啦。咁呢間餐廳Google評分都係好高，都係2萬幾啦，跟住4.8分。哇！呢度勁靚啊！星期一咧，而家夜晚都好多人。到咗啦，就係依間，入去好靚，粉紅色係我中意。嚟，好熱鬧。哦！嗌咗嘅嘢等咗15分鐘左右，一次過上晒嚟。呢個 pizza，跟住肉醬意粉同埋呢個前菜，其實唔知係咩，因為叫店員 recommend 俾我哋。呢個廁所咧，聽講好靚，所以我而家要入去同大家參觀下呢個廁所。哇！係呢種，佢係佈置晒嘅廁所側邊。哎呀，得意前面有個小朋友。哇！哇！哇！佢個廁所係咁樣入邊，彩虹㗎。哇！
出邊個洗手盤都好型。好啦，我要嚟試啦。Bang 嘅 appetizer，我都唔知係咩嚟，入邊係飯嚟㗎，幾特別。Pizza，哇，好味喎！肉醬意粉咧，佢哋呢個係偏粗身。整體嚟講係唔差，同埋呢個環境咧好好，我會俾4.7分。今日咧就去咗好多個地方，隨便大下啦，倫敦塔、倫敦橋都去晒，跟住就去埋博物館，跟住食咗間好味嘅餐廳。嗰陣咧我就會踩單車，可能都會兜一轉大笨鐘，跟住就翻屋企休息。咁好啦，今日就完啦，聽日再見。聽日我想去白金漢宮，跟住去公園。夜晚約咗510食飯。夜晚嘅大笨鐘。準備夜晚嘅倫敦眼。早上大家，咁我咧已經喺菠蘿市場嘅門口，呢個咧係一個食嘢嘅 market 啦。咁我已經抹咗要食啲咩，佢係逢星期一咧就係唔開嘅，寫住。咁入去啦就會見到好多人，而家係10點鐘朝早。好多外國人啦，同埋遊客會喺呢度食嘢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啊，係好正啊！呢度有芝士食成係全部，跟住呢邊呢，就有啲酒水啦、啲醬啦，係好多人嘅呢個。呢度好大，我上網睇咧，呢度好似係有1000年嘅歷史嘅。我第一個咧，我會想食呢個牛豬肉三文治，睇下揾唔揾到。呢個係嗰個西班牙炒飯，但我今晚都食西班牙餐廳，所以就未必食。哇！但係佢真係好誇張，我見到都。哇！勁大份咯，暫時睇落全部都係我哋試一嚿。好味喎！佢係好重嘅牛油咯，同埋 cream 味啊，幾好味。朱古力味嘅，有少少咖啡味，幾好味。呢間雖然好出名啦，但啱啱試咗係好大陣松子味，所以就冇買到。好多生蠔，呢個係 XL、XXL 勁大隻。嗌咗2隻呢個，2隻呢個。咁你而家就即場開俾我哋食。呢隻生蠔，呢2隻大好多，跟住呢2隻細好多。試咗呢隻細嘅先，加咗 Tabasco 同埋檸檬。佢細隻呢個都好夠味咯，咁大隻嗰個應該再好味啲。係食 sausage 嘅 roll 啦，跟住好多人排隊，所以咧而家嚟試一試。隻味羊啦、雞啦，但係個店員話 traditional sausage roll 係最多人揀，所以就揀呢款。買咗店員推介嘅，咁就佢係熱辣辣㗎，同埋好大。哇！係酥皮肉咯，酥皮加肉幾好味幾夾。第二邊呢度仲多人，直情係有個位係俾大家坐低食嘢。咁我而家咧就要嚟食呢間 The Black Pig 啦，係食三文治啊！呢度咧已經係製緊啦，哇，好正啊！呢個見唔見到啊？好正啊！整完咧，佢會咁樣擺上嚟。呢個就係一份，佢會切開兩邊嘅，哇，好誇張！哇，佢爆晒出到咬啖先。好味喎！豬肉咧係辣嘅，哇，好好味！呢個好夾，唔怪之咁多人排隊，呢個真係要嚟食。食咗4-5樣嘢，啲份量都算大，所以就開始飽啦。咁咧呢個 area 幾好，可以坐低食嘢。我覺得係值得嚟。首先佢好熱鬧，跟住好多嘢食啦，啲嘢食同全部都係好正宗嗰啲味，譬如生蠔係好鮮啊，所以大家嚟倫敦一定要嚟呢度，好熱鬧，好開心。咁陣間咧就會去景點，一陣見。去旅行梗係超開心啦，不過最緊要係咩啊？
係減唔到肥啊，因為會 keep 住食好多嘢啦。咁其實我都試過好多唔同方法去減，例如節食同埋斷食。咁節食咧會好容易營養失衡同埋反彈，斷食咧就更加控制唔到，譬如嗰啲168咁樣，中間都會好肚餓。所以其實呢兩個方法都係唔 work 㗎。仲有一個方法咧就係控制飲食，其實呢一個方法咧就係最好嘅。每一樣嘢食少少啦，咁就易吸收。不過呢個方法咧其實都係要靠個意志力去控制嘅。特別咧係人遇到壓力嘅時候咧，其實食慾係會增加㗎。咁食慾增加咧，就會食多咗零食啦、正餐，咁又會肥過啦。咁而家大家都好想解決肥胖嘅問題啦，所以就會去打呢個瘦瘦針啦，或者撒肢小藍針，去改善 GLP-1 水平。不過咧副作用真係超大。至於咁多方法，我而家咧就會用萬寧呢一款可以提升 GLP-1 嘅保健品健康食品 Collagen GL Plus 紅食秀。首先我會同大家講下咩係 GLP-1 同埋瘦瘦針。GLP-1 咧係一種天然腸道荷爾蒙，有研究指出咧可以刺激胰島素嘅分泌，去延緩呢個胃嘅排空，減少食慾咧，同埋可以避免糖分成為脂肪，從而咧減走條腰嘅肉啦，同埋大髀肉。全球嘅藥廠為咗有呢個減重嘅功能啦，就開發咗 GLP 受體促效劑嘅藥物。即係瘦瘦針同埋撒肢小藍筆，咁就去控制體重啦。雖然瘦瘦針嘅減肥效果咧係真係好快，有啲人咧一個星期係減3kg 㗎。不過呢樣嘢咧真係唔係咁好，因為佢嘅副作用係好大，而且你停咗針之後咧反彈嗰個速度係超快㗎。而家就可以用呢一款口服健康保健替代品，香港名牌 Collagen 旗下嘅產品紅食秀，非入侵性，同樣做到減肥效果，日日食都冇副作用，最緊要係可以燃脂排毒清肚腩，而且仲要係打針1/10價錢咋。秘訣係利用天然成分提升 GLP-1 水平，達至健康控食，有助阻隔糖分成為脂肪，最快做到即日排毒，3日控食，2星期減重。臨床研究指出，紅食秀8星期可以減7.4公斤，下降5.1% 體脂，同埋減少腰圍1.2寸。食咗20日左右，輕咗1kg，腰圍都少咗1寸啦。重點係效果唔會反彈，適合啲嚴重過肥啦、食量大、健康體態追求者都好啱食用㗎。如果你係打完瘦瘦針，而家係停針期，煩緊唔知點算，GL Plus 紅食秀就可以幫到你啦，可以幫你維持輕盈體態。而家喺萬寧門市同埋網站都有售，仲有限時優惠添啊！仲諗咩啊？仲喺下面咧可以拎埋20蚊嘅優惠券，大家快啲去買啦！同大家分享下呢度嘅交通啦。咁搭地鐵咧就用呢張愛斯卡，呢一張卡咧就係首先要俾10磅，咁呢10磅咧係唔會退俾你，亦都唔係真值嘅錢咯。總之呢張卡就係10磅，咁隨後之後就自己入錢，同香港一樣，佢最低係5磅。咁就咁樣搭，通常一程大約係3磅。有 day pass 嗰啲啦，不過 day pass 好似再貴少少，所以最後都係買咗呢張，可以搭幾日。樣嘢就嚟到呢個聖保羅教堂，都會去法國。咁法國諗會多啲嘢睇，所以就冇入到去，可能就會喺附近咁樣兜一兜。前少少啦，有個公園仔係可以影相同埋打卡，大家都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同埋影下相，呢個位俾我揾到好靚。呢度仲有個水池，坐地鐵就過咗嚟白金漢宮。而家望下而家啲士兵，超多人啊！呢度多到傻咗啊！就係綠園，係好超嘅一個公園，同埋好舒服啦，好乾淨。佢喺度超一下先，親大自然。呢度附近呢，就係 National Gallery 啦，咁行幾步就到，身後已經係。所以咧，如果嚟白金漢宮咧，跟住行多幾步咧，
就到呢個 National Gallery，咁入去睇下嗰幅名畫。Go up and then you can come over over there and then run through them. 哇啦，係啊，好可惜佢去咗費城 remove 得。OK 唔緊要，我哋喺呢度望一望佢。呢個美術館其實都好多嘢睇，同埋好大啦，需要預留多少少時間喺呢度。咁睇完咧，應該就會去公園，去攝政公園行下，咁就食嘢。轉眼間就嚟到呢個攝政公園，係好大好靚，就係成個公園嘅地圖。一行入嚟個天，勁似 P 圖 AI 嗰啲地方，好靚啊！呢度真係好超。呢個攝政公園呢，就可以嚟呢個 Queen Mary's Garden 打卡。呢個 garden 呢係好多好多花，哇，超多花！呢個係值得嚟超，仲要望住呢個景，太完美啦！有個湖，邊度啊？呢度就要嚟食呢間西班牙晚餐，係食呢位偉大嘅女士嘅 dinner。你個 menu 睇唔明。嗌咗呢個旋律歌舞，自己嚟啦，試下個薯仔先。好味喎！唔係，因為我哋今日食咗好多嘢。就係咁認真咯，就正常咯，都即係整體好味咯。跟住埋單3個人 around 千零蚊。個魷魚同薯仔係好食，係好食。唔係，我覺得個包好食㗎，即係番茄包。係啊，其實個飯都唔差咯。係啊，算啦，不過有啲鹹。好似講廢話。好啦，咁玲玲要走啦，祝佢一切順利。拜拜。倫敦呢條 vlog 就嚟到呢度啦，聽日呢就會去法國。咁我覺得大家跟住我呢個行程都基本上所有景點都去晒，跟住又食到好嘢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